嚟到呢間泰式啊，好似唔錯啊！哇，間房都幾大間喎，有嚟針腳咧。早晨啊，一朝早起身就嚟到呢個花園，感覺真係好正嘅。我哋嚟到順德嘅第3日啊，而家咧諗住咧就去食下呢個咖啡撻，晏啲咧就會去呢個清輝園。我哋要把握最後1日啊！我哋嚟到呢間華叔咖啡喎，呢間係有啲特色，但係好多人。但係因為呢間嘢太多人，我需要決定放棄啦。哇！呢間嘢好搞笑喎，PM 係睇心情，PM 係熄燈後，搞笑。嚟到東城南記酒樓，好大間喎，下面有酒店添喎，有呢條樓梯添啊！第2日飲茶，佢呢個茶杯好搞笑，同埋佢哋都係中意用玻璃杯嚟裝茶。好大嚿豬紅啊！呢個豬紅咧有啲似豆腐，香港嗰啲硬身啲咯，同埋咧佢有啲沙薑咧，個感覺有啲似沙薑雞。咖啡撻同埋巨大嘅叉燒包，咖啡撻香滑咖啡味真係好滑咯，我想講。好香口啊，好濃味，酥皮好鬆化，但係唔會太甜。花餅，香城第1包，好脆，脆過張紙，好似菠蘿包咁嘅皮。越滑咯，個皮有啲鹹蛋味，一路食一路啲水接緊落嚟，叉燒醬好芝士。簡單啲嚟講係外面鬆化，入邊芝士。冇食過啲咁嘅包，不過係東城第1包。睇柳粟米墨魚餅，熱辣辣，啲粟米好飽滿好多。好厚身，唔係薄乎乎，又唔算好油喎，又唔係煎到好焦香好燶喎，啱啱好喎。好啱墨魚味喎，冇試過呢個紅米蝦腸啊！蝦腸，係一個油炸鬼，入邊有蝦。外邊包腸粉，炸兩入邊有蝦，佢翻嚟有啲韌韌，又熱辣辣，好大個花膠桶啊！離開呢個順德嘅家啦，真係唔捨得啊！入到嚟呢度有個驗票處㗎，好大個噴水池。去呢間清輝老鋪嗰度飲咖啡，好大啊！呢度都有位坐㗎。好靚喎！佢呢度啲手信都好中意呢啲文字嘅嘢，3D 招財貓，呢度幾靚，錢！狀元及第啊！呢個橙冰美式，佢呢度好多呢啲醒獅嘅嘢，順德嘅接線，醒獅銀包仔。哇！呢個冰箱貼勁啊，可以打開啊，好勁！順德精緻啊！我哋入到嚟呢個清輝園啊！茶半香錯，清輝園。呢個係書房，綠雲深處，好多人喺度睇龜。老到好似冇乜用咁，冇喐㗎，好爪牙。呢度仲可以寫字。哇！呢個魚塘好似好污糟咁。
廣東四大名園之一嘅清暉園啦，園咪好大，但佈局精巧，繞過碧溪草堂，眼前池水豁然開朗。坐喺呢個六角亭下面，望住光影響瓦片上面流轉，真係有啲唔想走啊！而8年前嘅嶺南人家就係喺呢種地方度聽雨賞荷，短短一個下午，但係個心就跟住靜落嚟啦。好中意滿園鏤空嘅花窗，每一線都框出唔同嘅景致。如果你都嚟順德，記得唔好淨係掛住食，記得嚟到清暉園行下。呢度原來有台階上去嘅，難道係一個秘密花園？可以喺度望落去喎。古代屋頂係咪可以跑嘅呢？有刺客啊！去旅行最緊要係行公園啊！金戈閃閃一個金榜題名區，大灰天下。呢個係黃氏鎮東海三分國。然後冇嘢好玩就玩坐喺度撥頭髮，用慢動作撥頭髮會更加覺得無味。好一個大噴泉！公園呢真係好好影咯，哇！咁快就影咗個幾兩個鐘啦，咁跟住就要準備出去啦，把握最後嘅機會買手信啦。而家22度咯，影下已經出晒汗，可以除晒啲衫咯，滿滿嘅水藻，連環畫，有群英會咯，跟住花木蘭、東南西北、黃花城、小橋流水人家。原來有個植物總監咯，好多唔同種類嘅植物喎。呢個52度咯，勁誇張。最後行多一次呢條街，睇下有冇咩手信賣。我好中意呢一間瘋狂的石頭咯，呢個蒸燭吊墜都幾搞笑。我仲買咗呢個破石頭做手信咯，幾可愛。因為佢呢個咧巴西石咧好靚，我覺得有嗰啲幻彩嘅色彩咯，好可愛。嚟到呢個人信老堡啊，呢度巨多人，我想講。叫咗呢個奶醬多啊，唔係醬多啊。叫咗呢個奶黃同埋呢個芒果雙皮奶啊。離開之前都要食翻次雙皮奶。New Mall 呢度有個永東巴士站嘅位咯，可以直接到香港。就係喺呢個吉子水晶酒店度上車。好方便啊！第一次 book 車原來要咁樣落車過關，過完關之後就返嚟呢度等車。如果大家中意我影片嘅 like、comment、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拜拜。失而復得嘅感覺真係好好。而家我就喺柴灣嘅杏花村攞翻一樣我等咗好耐嘅嘢。多謝晒城巴公司，多謝晒香港人啊！我竟然可以喺巴士上面跌咗電話都拎得翻，我真係極之感動啊！話說我喺2月16號，即係年卅晚嗰一晚，喺巴士上面跌到部電話，跟住我上網就報失啦。咁就當然係講喺邊架巴士上面唔見啦，個電話係咩型號啊，跟住咩色啊。跟住就梗係等通知啦，跟住我竟然真係收到 email 啊，話執到個電話，而家就去接翻佢啦，就喺呢度啦。同埋多謝晒所有路不拾遺嘅人，因為你每一次嘅路不拾遺，就係造就每一次物主同埋佢自己本身嘅物件重新相遇嘅一個美好嘅事。多謝大家。細細聲講你知啦，其實我自己呢都執過好幾次電話嘅，都交咗俾工作人員嘅，所以多謝你，感謝。好感動啊！我真係拎翻幾部電話，太開心啦！